今日又嚟玩泡泡，今次改咗泡泡大聲啲，仲有今次我攞咗呢把槍嚟，呢度入邊有好多水。我頭先睇到一個 BB 啊，睇到頭先有個泡泡。咁我哋唔好玩住先，我哋咁樣搓手啊，洗手。我哋又倒咗啲水，好似洗緊手啊！繼續洗手，洗手大啦，呢個可以洗手。哇！我睇我頭先嗰個咁大，繼續洗下手先。咁樣洗手，得唔得？洗手幾正？其實我哋試多一次。睇我頭先嗰個，哦！哇！嗰個都算大嘅。咁呢個泡泡嚟嘅，呢啲泡泡好大聲嘅。如果咁樣咧係細聲啲嘅，因為唔夠力嗰啲。咁樣大力啲喎。咦？我洗下手先，繼續洗手。洗手係咁，洗手好多水，或者咁樣。嗰陣時我咁，睇幾多水？哇！嗰個超大，最好就喺嗰啲泡泡上邊。真係放屁啊！又嚟啊！好似嗰啲魚咁樣嚇，呢個大聲啲喎。咁我哋完結啦，拜拜。